大家好，我係 V 啊。咁今集咧，我哋就嚟拍呢我嘅實情實站啦，見車就上啦。咁今日因為時間關係啊，咁我哋就淨係會得5程嘅啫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快啲開始，我哋去規則。咁我哋頭先就 check 過啦，咁第一程喺寶林開嘅車就係93A，咁我哋第一程就會係93A啦，落車站就會係梁式之書院嘅。咁我哋第二程就係九巴嘅13X 啦，黐線竟然中到雙能以為車啊！咁我哋落車嘅位就係麗晶花園嘅第18座。10尾咧，仲有1分鐘啦啫。咁跟住咧，我想講我哋嘅107咧，我哋而家嘅107咧係2分鐘嘅，所以我哋就睇下107定係15尾嚟先啊。然後突然間有部城巴嘅608殺咗出嚟，其實呢一樣嘢係全世界都冇諗過係有部城巴殺咗出嚟咯。我想講咧，我哋而家就上咗嚟呢架嘅608啦。咁呢架就係喺麗晶啦，咁就152。咁就係呢個嘅土瓜灣嘅呢個落山道。咁我哋下一程啦，就係9班嘅3波啊！估都估唔到呢一程又係中綠蛋啊！咁呢程車因為去到總站之前唔夠10個站啊，所以我哋就喺總站紅磡紅聯道度落啦。我黐線，一落車就見到前面部269波上緊客啊！唉，冇計啊，即刻衝上架車度。Wait a minute. Who are you? 咁
車冇耐就有部電床入咗嚟啦，估唔到呢層238X 竟然中咗電床。聽講好似話未批用電床喎，唔知係咪真嘅咧？下一站係中港碼頭總站。咁我哋今集嘅電車就上就嚟到呢度收尾啦。咁我哋今次嘅終點咧就喺中港城巴士總站啦，或者我哋可以叫佢中港碼頭總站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呢個 channel 啦，記住 CLSS，我哋下條片見。